再版嘅兩個決定性因素，第一就係市場需求啦，第二就係版權商俾唔俾。哇！龍珠嘅版權啊，難度相當高，目前應該未做到。但係作為一個玩具 fans，當然好希望可以出龍珠嘅產品啦。下一隻 Visual X 嘅產品咧，就係之前已經喺 Wonderfest 公佈咗嘅 Regulus。喺揀 IP 嘅時候啦，首先會考慮翻個 IP hit 唔 hit，有冇 fans。第二就係佢入邊嘅角色係咪啱我哋出產品咧？最後如果個 IP 本身我好中意嘅，咁啊最好啦。Robotech 跟住出啲咩啊 ？Robotech 咁多機體，不如下一隻就出 VF1A 啦。怪獸道嘅下一隻角色都依然係哥斯拉，不過係比較近期嘅哥斯拉。至於對怪獸道呢個系列有啲咩期望，我都希望大家可以多啲向我哋留言提議嘅。哇！你想送俾女朋友啊？咁你想我哋出咩啊？留言話我知啊。基本上我長期都係 mon post 睇下有啲咩正嘅 IP 嘅。至於嚟緊有啲咩新嘅系列會出，記得要留意我哋嘅 social media 啦。